法官閣下，喺文教授所描述嘅呢段旅程入邊，佢亦都影咗好多相留念，希望法官閣下可以批准呈堂。法官閣下，文禮宇教授就係咁樣同我嘅當事人葉雅麗女士開始咗，當中冇任何嘅機心或者計算，一切都嚟得好自然。就係喺呢個旅程嘅最後一晚，第二日我哋就要離開薩摩亞島，離開呢個與世無爭嘅地方，返去世俗嘅領域。有一件事，如果我今晚唔做嘅話，返到香港我就冇勇氣再做。鑑嗰晚嘅星空真係好靚，我知道只要同 Ellie 一齊，以後每一晚嘅星空都係咁靚嘅。文禮宇教授嘅一生，用盡佢嘅責任去培養佢嘅子女，教育佢嘅學生。佢習慣咗咁樣嘅生活，而佢嘅子女亦都覺得咁樣係理所當然。但係當佢開始寫回憶錄嘅時候，佢先至發覺，原來自己嘅一生一路都係為別人而活，甚至乎去到生命嘅尾段，開始發覺唔再有意義啦。可能係上天嘅安排啊，俾佢遇到一個對生命咁有熱誠嘅女仔，為佢嘅生活帶嚟翻天覆地嘅改變，填補咗佢人生最後一章，亦都係最美麗嘅一章。文禮宇教授同葉雅麗女士之間嘅關係，超越咗年齡、物質同埋世俗嘅眼光，係真真正正嘅愛情。而3位被告人作為佢嘅子女，可能好難接受，但係我想你哋知道，你哋嘅爸爸為咗呢段感情，付出咗好大嘅勇氣。相信你哋通過頭先佢嘅照片，佢所寫嘅文字，見到佢可以有咁開心嘅笑容，你哋應該知道佢嘅選擇係冇錯嘅。我亦都唔覺得有任何人再有資格可以去質疑呢一段咁真、咁感人嘅愛情。文禮宇教授嘅回憶錄叫做《千帆》，令本席諗起唐代詞人溫庭筠嘅名句：過盡千帆皆不是，斜暉脈脈水悠悠。呢一句本來係描述一位念夫情切嘅婦人，整日望住江面，期待住丈夫嘅歸來。但係千帆過盡，仍然未見到丈夫嘅身影。文禮宇教授用嚟命名回憶錄嘅本意當然唔係咁，但係佢估唔到千帆過盡，喺機緣巧合之下，俾佢遇到一個人，可以陪佢睇夕陽、望江水。雖然原告人同文禮宇教授嘅結婚儀式唔喺香港進行，亦都未被國際社會所認同，但係我同意原告人所講，佢哋呢段感情係非常之真摯。我相信，若然俾文禮宇教授選擇多一次，佢個意願亦都係一樣。但係鑑於被告人律師曾經講過，3位被告人打呢一場官司並唔係為咗錢，係為咗維護亡父嘅意願。本席希望3位被告
可以嘗試維護你哋亡父嘅意願，停止呢一場爭拗。被告人律師，你可以同你嘅當事人了解一下，睇下需唔需要退庭商議。法官閣下，我嘅當事人唔需要退庭商議，佢哋完全尊重同接受文禮如同原告人之間嘅呢段感情。本席裁定，文禮如教授之前訂立嘅遺囑無效，佢嘅遺產將會依照香港遺產法分配。換言之，原告人葉雅麗會正式成為佢嘅合法承繼人之一。法庭已經宣布咗，你就文教授遺產嘅合法承繼人。而家只要等埋份遺產承辦書，筆遺產就正式屬於你㗎啦。好多謝你啊 ，Morris， 你真係幫咗我好多。文教授都一樣多謝你。你嘅生活態度代表文教授好多正面嘅影響。文教授最多謝嗰個其實係你 ，Eddie 啊。而家得到咁大筆遺產，你可以生活無憂啦。我覺得你應該繼續自己嘅熱誠，做你自己中意做嘅嘢。咁樣嘅話，文教授覺得好安慰嘅。筆錢對於我嚟講的而且確好大筆數，我一定會好好利用文教授嘅遺產，做啲有意義嘅事。Yes, go ahead。但係 Morris， 你都知我咩都唔識，你會幫我㗎嗬？我梗係會啦，只要係有意義嘅嘢，我一定會幫手嘅。我呢一世人遇到兩個好男人，一個係文教授，一個就係你。份遺產承辦書搞掂咗。唔該晒，好啦，全部搞掂晒啦，就交俾你啦。多謝。我都要多謝你嘅Eugene，多謝你喺法庭上邊將文教授嘅心底説話講晒出嚟。咁係文教授對你嘅感情咁真摯，我先至可以講得咁有說服力噶嘛。可惜佢已經唔喺度啦。Elia， 我覺得你應該重新開始自己嘅生活，咁樣做，文教授會仲開心嘅。我明嘅。由聽日開始就係我葉雅麗新嘅一天。OK， 咁啊，文教授呢單 case 仲有啲咩幫手？得噶啦，啲收尾我自己跟得噶啦。果然係好男人啊，日日都親力親為。哦，原來有人偷聽。你開住道門噶嘛？不過講真啊，再見亦是朋友幾好啊。Well， 男人對住自己曾經中意過嘅女人係一種責任感噶啦，一生一世。即係無論分開咗幾耐，都會繼續照顧佢。女人最需要嘅唔係錢，唔係物質，都唔係個男人嘅照顧，而係自己中意嘅男人陪住自己，愛錫自己，仲一生一世嗰隻。Sorry。係點啊 ，Gilbert？ 我喺 office 啊 ，Morris 都係。依家試完未啊？做咩？快低就運算咯。即成日意大利做嘅，唔係靚船，點樣叫你嚟試啊？嚟呢個 corner 位，仲有個酒吧仔添，啱晒你嘆紅酒啦。OK 啊，幾好啊。叫啊，見係你先攞到呢個價㗎咋，過咗展銷會就冇㗎啦。380萬，抵啊！邊度有咁多錢買啊？咁所以我咪嗌埋 Morris 嚟咯。遊艇唔係生活必需品，亦都唔算係投資項目，未必可以申請遺產撥款。呢隻艇本來680萬，而家我賺300萬，咁唔算投資算咩？冇錯，就算你揸兩轉玩厭咗，賣翻出去啊，都仲有得賺啊！啊，淨係呢個 deck 都夠照啦，中意出嚟曬太陽嘆下又得，幫我啲生意做下宣傳又得，一物幾用。講得啱啊！平時你做嘢咁忙，放假梗係要有啲明星啊、model 啊上嚟呢度 relax 下啦，呢度曬太陽啱晒。就呢隻啦。嘿，你有乜嘢 business 要做啊？仲要做宣傳㗎？咁我買嚟玩又好，買嚟賣又好，賺硬㗎嘛，我唔買對唔住自己啦，係嘛？不如咁啦，等我翻去研究下部分申請先，然之後決定買唔買都未遲啊。叫爸，係你我先信得過咋？直情你攞去用，啲錢遲啲先計啦。
放心，隻船我要硬㗎。翻上岸啊！翻上岸啊 OK， 翻咪翻咯。Come in。我想同你傾下隻遊艇件事嘅。Morris 唔係公事嘅嘢，我真係冇興趣啊。Of course， 以你嘅身份，當然可以唔當係公事啦。但係以我打工仔嘅身份，就唔可以唔當係公事啦。Sorry 啊，坐啦。你知唔知啊 ？A coin has two sides， 即係凡事都有兩面嘅。係我住邊咗？遊艇件事亦都係啦。你知唔知隻遊艇基本係打算賣俾你㗎？你講乜嘢啊？你嘅生日係咪1月12號啊？係啊。個遊艇嘅登記名稱就係 Eugene 112，係咪好有意思咧？女人都想自己中意嘅男人對自己好，同埋照顧自己一生一世嘅啫 ，right？ 好悶啊，揾啲嘢做下。唉，係咯，日日坐喺度等運到，有咩好搞啊？我知道咧有間 pub 高檔嘢嚟嘅，好正㗎。有幾正先？好多有錢仔㗎。哎呀，想條金龜啊！唔知翻個有錢仔啊，邊度會發達㗎？聽啊！啦姐，你哋一個二個20零歲，有手有腳，淨係識得諗住靠男人，有冇用㗎？啦姐，你上晒岸拍到個靚仔律師喎，喺度講風涼説話咧。你覺得識到律師叫拍到好碼頭啊？一個律師仔俾咗埋3萬幾一個月，你夠買鞋定係夠買袋啊？所以我咪話帶佢哋識翻個有錢仔咯。有錢仔咁容易識嘅咩？嗰啲地方唔係你哋隨便去㗎，一陣間俾人用咗都唔知。律師你又嫌同，有錢仔又話危險，咁你想點啫啦姐？呢包咩嚟㗎？你剔嘢啊？啦姐我其實都係一時貪玩咋。玩？呢啲嘢可以攞嚟玩，喂，翻唔到轉頭㗎。你嗱聲搞掂包嘢佢，以後唔中佢再掂。我知你依家係正式律師啦，但又唔使話好似第一次出糧要請人食飯咁大陣仗嘅。咁係你講啊嘛，如果唔係你，我而家仲係見習律師，咁報答我恩人有咩問題先？我阿爸份人咁孤寒，你份人工高得去邊啫？好心咪就慳翻啦。唉，咁又唔係喎，我而家加咗人工，做 case of commission 都唔錯㗎。俾咗你埋3萬蚊。3萬蚊，咁又冇。 3萬蚊都冇添啊！但係加埋年尾 bonus 咧，差唔多㗎啦。你跟住我阿爸做，你真係好有前途啊！咁又係啊！我越諗咧，越覺得寶叔好堅，一個人撐起成間 firm 喎，又請到師傅，唉，同埋我呢啲猛人，一個字勁啊！如果20年後可以好似佢咁樣，咁就成功啦！你封我阿爸做偶像啊！你真係好有大志啊！喂 ，Carol， 咩啊 ？Nana， 係特登落嚟撞啊？唔係，唔係，你知我平時離開呢度㗎？我要追人走先。喂，啦姐，坐啊！你就係佢哋嗰個咩經理人啊？哇！你索好多，佢哋就咦哎呦！佢哋有咩得罪嘅，不妨攞出嚟講，唔好為難佢哋。呢兩條女咧食我嘢唔俾錢啫。啦姐冇啊！啲魚仔係上面嗰話請我哋食㗎。係我條女就係任食唔嬲啫，佢哋又唔係，又唔肯，咁你話應該點咧，靚女？佢哋爭你幾多錢，我幫佢哋還翻俾你。你咁靚女唔講，請你食免費嘅嚇？唔使啦，多謝。唔中意啊？唔緊要。咁飲酒啊？飲咯，飲
咁啦嘛，嗰啲咯。又唔中意啊？咁即係你有錯別啫。真係飲喎，好酒啦。走先。一杯就想算啦，先知道我啲貨幾貴啊！我頭先咪話咗俾翻錢你咯。係咪飲完呢杯走得先？飲晒佢先有計傾啊，Honey！飲啦，仲唔飲？快啲飲啦！OK， 好嘅，好嘅。喪 B 哥打攪晒。益你嘅，佢哋食我幾多打貨，你就飲翻咁多打。咁你真係玩嘢啫！好玩就你唔叫喪 B 啊！咩啫？你又咩料啊？關你咩事啊？佢係條女啊？係啊！有咩事咪猛講咯，唔使手喐腳啊！佢哋爭我錢還唔起，你大嚿錢出街識學人做老襯啦，老襯！錢啫嘛，呢5皮嘢夠未啊？夠填嗰2條女條數，咁就得啦。走啊走啊走啊走！出門！你想做咩啊？你又真係灰鞋！你條女潑我走，唔賠翻20個，你都咪自然攬住出去啦！20個你玩呀？要你死啊！嚇！咩事啊？係你哥。Highlight Gilbert， 嗱頭先你啲靚已經收晒我啲錢啦，又唔俾我哋走，你想點先？唔使煩，大家出嚟玩都係為求開心，想識個朋友啫，唔會嚟嘅，對唔住。咁我哋而家走得啦。頭先講咗啦，朋友啊嘛，拎翻啲嘢出嚟。袋好佢，走得。哈利哥，嗰條水魚嚟㗎，做咩唔閹佢啊？大佬，玩人啊嘛？教過你幾多次，玩人之前起清人哋個底先。宋家堯，首富個仔。事唔關你事，我唔使你幫我啊！我唔幫你，你俾人用咗我俾人用咗，關你咩事啫？我唔係你女朋友，你唔好周圍同人哋講係女朋友啊！我話係就係。我話唔係就唔係，你以後唔好揾我啊！Hi Gilbert， 係我啊。Sorry 啊，今朝係我語氣重咗。其實我知道咗架遊艇係買俾我嘅，咁我都想再睇清楚啲架遊艇。咁啦，我而家過去遊艇度等你，你再打返俾我啊。拜拜。開晒燈嘅。
Eugene，你聽我講聲啦，你聽我講先啦。OK， 講。OK。係咪俾個經紀講中晒啊？你宋義照花400萬買架遊艇仔帶女仔上嚟玩啊嘛？咁咪好咯，你知我台玩玩係咪好咯？係咪？嗱，我頭先我飲醉咗，我真係唔知我自己做緊乜嘢，我同佢玩下啫嘛，你信我啦好唔好啊 ？OK？ 唔好掂我啊！污糟邋遢！我啱啱先識佢咋 ，just for fun。你啱啱先識佢，宋嘉瑤，你唔好當我係傻㗎！籃球比賽嗰日佢坐我隔離啊，你會唔識佢？你哋兩個好完未啊？癲夠未啊？你當我死㗎？你當我同你爭仔啊？你放心喎，頭先乜嘢都冇發生到。呢啲咁嘅男人，我冇興趣啊！嗱，你聽到啦，頭先我未上佢，你唔使咁嬲啦，係咪？賤人！咁我呢班都受咗啦，要嬲咩嬲？嬲完啦係嘛？嗱，隻艇你唔中意嘅，fine，我唔買咯。條女我肯定冇下次，我認啊，係我錯晒啦。OK， 你唔好嬲啦，係嘛？你打我又好，鬧我又好，乜都得。你打完鬧完之後，發泄完之後，當乜嘢都冇睇過。OK？ 我啱啱先識佢咋 ，just for fun。呢啲咁嘅男人，我冇興趣啊！你打完鬧完之後，發泄完之後，當乜嘢都冇睇過。OK？ Nana， 我打俾你唔聽嘅，頭先搞成點啊？你有冇走嚟啊？你點解度點啫？我打我好多次俾你，你都唔聽，俾你嚇死啦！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你話救人㗎，點解會飲酒嘅？Nana， 你講句嘢啦，唔好嚇我啊！有人蝦你啊？真係有人蝦你？你講俾我聽發生咩事啦，好唔好？出句聲啦！發生咩事？唔使擔心，冇事㗎啦。誒，凍啡？係啊，唔該。而家 OK， 陣間見啦。Ellie， 做咩咁夜仲嚟吹風啊？嚟飲啲維他命 C 打定底先。Thank you。我突然間約你出嚟，會唔會煩到你啊 ？No， 我志工啫嘛。你肚唔肚餓啊？使唔使陪你食啲嘢？嗯。你仲記唔記得我哋撞返嗰晚係你車我嚟㗎？記得。就喺嗰晚，文教授就喺呢一度送咗隻鑽石戒指俾我。我冇嘢咯，我只不過係想揾個人陪我行下呢一度，回味下嗰種感覺啫嘛。仲咗你以後幾時想揾人陪，你揾我。
Okay. There you go. Thank you so much. You're welcome. Are you guys a couple? Would you like a photo as well? Oh. No, we're just friends. We're just good friends.唔該，可唔可以幫我釘喺嗰度啊？好啊。唔該晒。拜拜。Nana， 你冇事啊嘛？你尋晚喊到我個膊頭都濕晒，一定好唔開心噶啦。我問你咩事，你一句都冇講就走咗。我越諗越擔心，我成晚都冇瞓到啊！你話俾我知發生咩事啊？翻工啦，着翻件衫啊！早晨。哇，做咩成晚咁紅咧？你瞓得唔好啊？少少啦。咁係咪工作壓力大一滯啊？唔係，有啲嘢諗唔通啫。嗯？啊，係咧，阿媽。女人咧會唔會有陣時突然間心情低落，唔開心到喊出嚟㗎？咁如果真係唔開心嘅時候都會㗎。咁如果我問嘅佢，佢都唔肯講，點解咧？咁又或者佢連自己都唔知應該點解決件事咯？咦？有女仔喺你面前喊啊？邊度係啫？個 client 啫嘛。我哋尋晚傾下單 case， 佢無啦啦喊咗出嚟。我問佢點解，佢唔肯講喎。咁好簡單啫，咁你咪陪下佢咯，安慰下佢，關心佢多啲咯。咁我會。我意思係，我約個 client 上律師樓，慢慢再傾。你啊，前言唔對後語啊，做律師啦，你蠱惑啊你！邊度有啫，阿媽？仔大仔世界啦。咦，沈律師？Catherine 早晨。哇，點夠都未到，你咁早嘅？哦，醒咗瞓唔翻，咪早啲翻嚟咯。唔怪得知啦。哇，你個樣好攰啊，不如我沖杯咖啡俾你啊。哦，唔使啦，唔該。琴晚面對咁大嘅難題，今朝都可以咁早翻，我真係服咗你啊！你講乜嘢啊？我讚你好嘢啦！今日啱啱 send 咗個 message 俾我，話決定唔買嗰隻遊艇啦。我諗除咗你之外，冇人可以 convince 到佢啦啩？我冇 convince 佢啊！啊，係我唔好，我用錯詞。你琴晚應該唔係用律師嘅口吻去 convince 佢，而係用 girlfriend 嘅身份去 comfort 佢。而叫俾你咁嘅脾氣，我諗唔到其他人可以收服佢，除咗你呢個女朋友之外啦。Right？ Morris， 如果冇咩特別嘢咧，我想做嘢先。Sorry。你收唔收到我之前嘅短信啊？點解唔覆我啊？好擔心你啊！你冇嘢啊嘛？我真係想幫你㗎。我冇嘢啊，今日真係好忙，有個 event 喺 KE Plaza 趕住做，我遲啲再揾你啊。你心情咁差，仲要開工，你夠唔夠精神㗎？
唔喺左邊出啊？娜姐，你冇嘢嘛？你問咩啊？冇啊！一陣間音樂起，我哋咪左邊出啊？梗係一半左一半右啦！你全部由左邊出嚟咪棘住晒咯，咁都要問啊？哦。娜姐啊，我聽日個 show 嚟唔到啊！我男朋友喺外國翻咗嚟。男朋友可以養你一世咩？你而家連 job 都咁推，你冇咗份工咁點啊？我男朋友佢係有錢仔嚟嘅。有錢仔又點啊？男人係靠唔住㗎，越係有錢就越花心越賤格。佢表面上對你幾咁好都冇用，佢心入邊根本係睇唔起做 lemo 嘅。你靠男人不如靠自己啦。Nana，要話男人靠唔住，就嚟開 show 啦，仲快啲去補妝。你嚟做咩啫？你尋晚咁唔開心，今日仲要開工，我驚你。驚我咩啫？我依家仲喺度開工，即係代表我冇嘢啦。Kitty， 呢支天使棒嚟嘅，陣間做嘢要用㗎，你唔好當地拖喺度揈嚟揈去好唔好？你尋晚發生咩事啫？你講俾我知，可能幫到你㗎。我都冇話要你幫。個鋼琴師咧，阿川，我真係冇其他意思㗎，我只係想關心你咋。我依家做緊嘢，我好忙啊，子。Nana 姐，個琴師盲腸炎嚟唔到啊！仲有半個鐘就開 show 咯喎，你哋啲男人都靠唔住㗎。咁點啊？一係播罐頭音樂啊！播罐頭音樂，播罐頭音樂成個 show 埋 downgrade 晒咯，你都冇 point 嘅。咁急都唔知揾唔揾到人㗎。Nana，其實我都即刻死人冧樓啦！你唔好再煩我啦，好唔好？求下你。OK。喂 ，Raymond， 係啊，我 Nana， 我依家有單嘢10萬火急，你可唔可以過嚟幫我彈幾首歌啊？你唔喺香港啊？咁你知唔知道邊個可以幫手啊？好難揾人。咁好啦，唔該晒你。阿全，你頭先咪話有罐頭音樂嘅？頭先咪講咗咯。估唔到你會連彈琴都識喎！其實你除咗律師之外，你背後係咪仲有咩神秘身份㗎？啊，咁都俾你估到，我真正身份咧就係超人。其實識彈嘅得嗰幾首咋。我英國讀書嘅時候，有師兄同我講喺啲聖誕 show 彈琴咧幾好 pay 㗎，咁佢肯教，梗係學埋一份㗎啦。點講都好啦，今日好彩得你幫手咋。小意思啦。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會遇到困難，都會遇到唔開心嘅嘢，都會想人幫佢㗎。如果真係遇到咩唔開心嘅嘢，講咗出嚟，個心都會舒服啲㗎。我真係冇嘢喎。好啦，又夠鐘開工啦。咁仲使唔使幫手彈琴啊？唔使啦，你唔好下下都掛住你我嘅嘢，你翻去做自己嘅嘢啦。做人冇得次次都去追求浪漫，唔係次次都有音樂襯底。點都好啦，今日真係唔該晒你。Nana， 唔好講。唔係你 Nana， 我唔想聽啊！你聽我講啦。我都話我唔想聽啊！全富集團分拆超級市場業務上市嗰個 case， 點解搞咁耐？其實集團方面冇咩大問題啦，最主要係因為我哋要等呢個遺產執行委員會通過，所以先至搞咁耐咯。送全富在生嘅時候啊，
佢個集團所有嘅法律事務都係由我話事嘅，差唔多我話乜就係乜㗎啦。而家嗰個咁嘅執行委員會出咗嚟，樣樣嘢都棘住。其實爹哋啊，與其我哋咁被動，點解唔嘗試開拓啲新嘅客源？咁咪唔使靠晒全副集團咯。Yeah， 用我哋律師樓嘅資源同埋實力，我哋絕對可以 manage 到多啲嘅 client 㗎。我對啲細嘅客戶我係冇興趣嘅。咁啊唔係，喺香港除咗全副集團，仲有好多大企業㗎。可以拍得住全副集團嘅，全部都係佢嘅競爭對手。你睇，而家我哋同宋家嘅關係咁好，佢哋可以同我哋合作咩？唉，都成點幾啦，不如食晏先。Gilbert，呀，姐啊，想同你傾下。OK，我約過你啊。Gilbert有叫你食晏。哦，係啊。咁你去先，做嘢還做嘢，我唔會阻住你拍拖嘅。咁我走先啦。我啱啱幫你 order 咗 egg Benedict， 應該啱你口味嗬。我見到你已經冇胃口啦，有啲咩事快啲講。送俾你。咩意思咧？道歉啊！即係你覺得送件咁嘅禮物就可以 cover 你琴晚做嘅嘢？我覺得我哋應該諗長遠啲咯。我哋拍咗拖咁耐，就咁分手，你唔覺得好可惜嘅咩？所以我想同你訂婚。隻戒指都有5卡係咪啊？嗯，如果唔係咁，點顯得出我對你嘅心意啊？唔係你包埋成個場都係因為都係想俾你睇到我對今次求婚嘅誠意啊！誠意啊！你所謂嘅誠意就係用錢堆砌出嚟嘅。你講咩啊，月尊？我唔 care 你，我想買隻戒指嚟同你求婚。即係你覺得我接受咗呢對戒指，我就可以接受你琴晚做嘅嘢係冇錯嘅，係咪啊？即係以後無論你做錯，我都要接受，係咪啊？你睇下你都冇覺得自己做錯啊？你仲講將來？你會覺得醜咩？你唔覺得醜，我都覺得醜啊！咁你想我點啊？唔係你管住我呢樣管住我嗰樣，搞到唞唔到氣啊！我使出去搞其他女人？你唞唔到氣就要搞女人，同埋我點解變咗又係我嘅錯啊？我終於睇透你啦 ，Gilbert。由 Day One 同你拍拖，我根本就係盲㗎。你冇盲到啊！你仲睇得好清楚，你好清楚睇到我係宋家耀，係香港超級富豪宋全富嘅仔。你講乜嘢啊？喺英國讀書嗰陣，唔係淨係得我一個追你，叻仔過我啲你唔揀，靚仔過我啲你又唔揀，有理想有大志嗰啲你更加唔揀。點解啊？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純情到淨係中意我嘅人。你咁叻女，你咁識諗，你會唔知黐住我先可以上到真正嘅上流社會？我個人大方嘅，但我唔係傻噶。你係傻咯？因為我從來都冇咁樣諗過。你冇咁諗過，但係你阿爸有啩？佢唔係攞我哋宋家嘅 credit， 佢間律師樓有今時今日咁嘅局面。你唔好講阿爸。隻戒指你唔想要 fine， 你想分手嘛？想將尋晚嗰件事揚晒出嘛？冇問題㗎。我大不了俾我媽鬧幾句啫嘛。再唔係咪俾人話我 playboy 咯？邊個富豪個仔唔係 playboy 啊？3-2個月後我照樣拖住另外一啲名門去波啊！終於講真話啦！我知你做得出。我梗係做得出啦。問題係你失唔失化到咋？呢幾年你黐住我出去交際應酬，上晒八卦雜誌封面，邊個唔知你係我女朋友啊？搲爛塊面最瘀嗰係你咋？你不嬲都唔輸得㗎啦！點樣話俾人聽你男朋友去偷食？你同宋家嘅關係搞到咁僵，你阿爸啲生意仲使唔使做啊？啊？點啊？你打官司嗰陣時唔係好口才嘅咩？做咩而家啞晒啊？咁啦，我爹哋而家啱啱就過咗身，我都唔想我媽咪唔開心。
你都唔想你爹哋唔開心㗎？你想你媽咪唔開心？你根本擔心你自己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二世祖冇人同你做生意啦，你再傳出去你沙沙滾，更加冇人睬你啊！你攞唔到呢個遺產啊！你揸兜啊你 Anyway， 你依然係我女朋友，我哋關係不變。但係我以後做過啲乜嘢，你當睇唔到？我唔要緊喺度企喺度，你唔介意毀爛塊面啊？咁聽日件事揚晒出去啦！點啊？應該俾到個我滿意嘅答案我啦。呢個就係你滿意嘅答覆啊！不過放心，場戲我會繼續同你做落去。